今個月嘅靈感主義嘅主題呢，就係點樣唔好浪費一啲做得唔成功或者係就嚟過期乾晒硬晒嘅麵包。我哋可以攞佢嚟去做其他嘅食物㗎喎。咁過去2個星期大家都學咗2款啦。今集我就將會教大家做一款蘋果麵包布甸。首先我講一講個麵包啦。用任何就嚟過期啊、硬晒啊，你做得唔好實嘅麵包都得㗎啦。咁跟住我哋會預備定一個浸個麵包嘅蛋漿嘅，有2隻雞蛋啦、牛奶、黃糖同埋雲呢拿，全部將佢打勻就得㗎啦。打完之後呢，我哋就切麵包啦，全部將佢切粒，咁每一個都係切到咁大粒就得㗎啦。跟住放晒落個蛋漿度，兜勻佢，俾每一粒麵包都可以掂到啲蛋漿。如果你係跟我份量去做嘅話，撈勻咗之後唔會有蛋漿剩㗎啦。下一步我哋會處理啲蘋果啦，將佢去咗皮、去咗個心之後呢，切到佢咁大粒。然後我哋會撒肉桂、黃糖同埋少少鹽，撈勻咗先。同麵包一樣啦，撈完之後個底唔應該見到有嘢嘅。咁跟住我哋會落少少水。冚翻個蓋，我哋用細火煮溶咗啲糖先。同一時間，你已經可以將個焗爐預熱去180度啦。煮咗一陣之後，你會見到佢出水㗎。咁我哋兜一兜佢，跟住冚翻個蓋，煮溶翻表面嗰啲糖。咁啲糖煮溶晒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停手㗎啦。嗱，當然啦，如果你中意食個蘋果係腍身啲嘅話，你可以煮多佢一陣嘅。但係我就中意啲蘋果稍微爽啲，咁我就煮到呢一度就停啦。咁至於流出嚟嗰啲水呢，唔係唔要㗎，我哋要翻㗎嚇。而家呢，就預備定一個底盤，鋪張錫紙，然後上面放一個焗盤。錫紙嘅作用呢，就主要係驚呢一度漏啲汁出嚟，你可以盛翻，就唔會跌晒落個焗爐嘅啫。跟住我哋就將頭先嗰啲蘋果倒晒落去，連埋啲汁，鋪平佢啦。然後將啲麵包散喺表面，盡量塞到佢係一排過嘅。而家就可以放入去已經預熱咗嘅180度嘅焗爐，焗佢26至到30分鐘。焗完之後就會係咁嘅樣㗎啦。你見到啲麵包黐實晒㗎，唔好即刻食佢，俾佢攤凍咗，起碼要有30至到45分鐘先至好食佢。咁食嘅時候呢，就將佢咁樣切咗6份，然後滗一份出嚟上碟。但係記得倒埋少少汁喎，加嚿雪糕，開心到不得了。用就嚟過期嘅麵包去做出嚟，係咪好開心呢？其實舊咗嘅麵包仲有好多方法可以用佢㗎，譬如係我哋可以攞嚟做麵包糠，跟住攞嚟煎肉嘅時候，飲少少蛋，再撒啲麵包糠喺面，跟住再攞去煎，咁個塊肉就會更加脆啦。又或者我哋可以攞嚟做凱撒沙律上面嗰啲麵包粒㗎喎，又係切咗粒之後，跟住烘翻脆佢，咁就已經可以食㗎啦。所以記住唔好抌咗自己好辛苦做嘅心血啦。下一個月嘅靈感主義，我將會教大家其他主題嘅嘢嘅。想學啲乜嘢留言話俾我聽啊！我哋下一個星期嘅靈感主義再見啦，拜拜。